獎。一於係咁話嚇，不過咧喺度真係要多謝三位，多謝你哋，老公多叔。咁同埋幕後工作人員啦。係。不過咁樣就喺我哋講再見之前咧，咁就今晚我哋嘅 Kitman 就話佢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同大家講再見咁話喎。咁希望各位咧一路同我哋講拜拜，一路欣賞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別阿媽啦，別阿媽啦，拜拜。抬頭問滿天星座，命運會否轉舵？航行在愛的海上，獨乘晚風笑我情多，常尋覓愛的夥伴。